開始。做咩嚟？大家好啊！大家好，我係蕭子國。我依家去幫呢個機械人翻去火車嗰度。依家咧就開始啦。我哋首先要咁樣拆開佢，跟住我哋要插啲手落去，跟住我哋要閂埋呢隻，我哋要閂埋呢隻先，跟住我哋先個頭做晒，跟住我哋咧就要做呢隻，我哋要做呢隻黑一聲就真係得，所以咧我唔記得咗唔係，所以我哋就用呢隻咁樣就可以砌，跟住我哋用呢啲兩個手嚟黐埋一齊，跟住我哋就刻落去呢度，呢個就可以變成火車。跟住我哋一變呢隻火車樣咧，我哋就要用啲綠嚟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要整理一樣啦，再整呢隻。首先我哋要掹咗呢啲，我哋就要刻呢啲落去。跟住我哋就好似啱啱咁，都係咁嘅。依家要咁樣，所以我哋要擺落去。媽媽，你睇下嗰個 WhatsApp 嗰度，睇下佢有冇 send 啲嘢俾我。邊個佢啊？佢睇到我個片啊嘛，依家。我都未錄完，你都未整好。我哋依家咧，我哋就要擺啲碌落去。啲碌喺邊啊？呢個拆得唔得？你仔？依家，揾到啦。讀緊。依家我哋要擺呢個碌落去，跟住我哋就要用呢隻嚟咁樣刻呢隻，刻呢隻。跟住依家我哋整呢隻，你睇唔睇到呢把劍咧？佢係咩嚟㗎？用呢隻。我哋依家呢隻 mask 就可以用埋呢隻咁樣。依家我哋要用埋呢隻嚟嘅。依家我哋就放落呢度啦。即係我哋依家要咁樣用呢隻插埋佢，所以我哋依家就插埋一齊。OK，我哋就可以做呢個火車啦。哇！完成，多謝各位啊！